咁近期再次興起人工智能改圖，將自己嘅樣加入到唔同造型嘅相入邊。有科技界人士提醒，亂咁上載面容等嘅生物特徵，有可能泄露私隱，甚至俾騙徒有機可乘。唔同應用程式商店都可以揾到多種 AI 換面嘅工具，除咗可以將自己嘅樣貌換到藝人、電影角色同埋歷史人物等嘅身上，製成照片，有啲更加可以套入唔同場景製作短片。以呢款程式為例，用家要上載10至20張自拍相，清楚顯露面部，同埋包含各種角度同表情等等。雖然唔少程式都列明會收集圖片、用戶位置等嘅數據，不過上載嘅面容資料去咗邊一度，用戶可唔可以要求伺服器刪除？部分程式未有提供方法。市民下載之前又有冇留意呢？冇啊，一般唔會關注呢啲。點解呢？即係可能諗住話試一下就過咗啦，都唔會話睇佢點樣去後續點樣去用嗰啲面容個人信息。因為大家都有在網上傳啊嘛，就會自己會好奇咯。如果有啲支付開通咗面容嘅話，就可能擔心咯。人面識別等近年普及，可以取代密碼或者係鎖匙，亦都可以用做核實身份、網上銀行轉帳或者過關等等。有科技界人士話，市民多數對面容等生物特徵嘅個人資料安全意識唔足夠。有時開戶嘅時候咧，需要你提供電話或者聯絡資料。當你個人嘅相同你自己嘅聯繫方式可以擺埋一齊，而俾到嗰個 vendor 係可以聯繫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已經構成一定嘅我哋叫做私隱風險㗎啦。可以因為你有足夠你嘅呢啲個人好靚仔嘅相，而去 create 到一啲你嘅 deepfake 嘅一啲 video 或者 photo 出嚟嘅時候咧，大家諗下，其實嗰個佢可以因此而做到好多好有創意嘅騙案出嚟。係呃你身邊嘅人。佢提醒，即使想用類似消閒應用程式，應該避免過量上載個人照片，以免開發商攞到過多嘅數據。無線電視記者翟元文報道。